好啦，而家咧我哋咧講一次咧點樣去駁呢個 Telegram，因為可能你之前駁咗一個啦，咁可能你仲要想駁多幾個，好似我咁呢度有3個，咁點樣去處理咧？咁嗱，首先咧你喺呢個CloudX 嗰度咧，其實咧你係有一個叫做 Telegram，直接喺呢度駁嘅。OK，咁嗱你駁嘅時候咧，你會好沮喪就係點解咧？究竟嗰個 user ID 係乜水咧？咁樣。咁呢個都好有啲唔容易揾㗎嚇，呢個所謂嘅 Telegram ID 嚇，就係你自己嘅 Telegram ID 喎。嗱，你咧就要喺呢個 search bar 嗰度咧，就輸入呢個叫 user info bot，OK？好啦，咁即係第一個呢個你認住有個 ID 喺個頭嗰度嘅，咁撳入去。嗱，咁咧你一撳咗落去撳 start咧，咁咧佢就會出一個你嘅 ID 俾你㗎啦，咁你 copy and paste 或者你撳一下，咁佢自己已經 copy 咗㗎啦。咁你去到呢度呢個 channel 嗰度撳翻 Telegram， 然之後 copy and paste 咯。好啦，跟住你就要知道你個 bot token 啦。咁我哋而家咧由頭咧開始去做點樣去開一個新嘅 robot。OK， 咁好啦，嚟翻呢個 Telegram 嗰度啦。咁你見到咧呢度 search bot father， 咁咧你就撳 new bot。好啊，你想叫佢咩名咧？我叫做阿 King 啦。咁好啦，咁你呢度咧就需要咧入一個咧獨立嘅、獨特嘅一個 Telegram 嘅 ID 名啦。嗱，呢個我叫 King AI Max AI， 最尾記住要打翻 BOT， 打翻 BOT 得唔得？好啦，搞掂咯喎。好啦，咁你咪呢度咪有一個 token 咯，係嘛？咁你 copy and paste 佢，然之後去翻嗰度，去翻呢個 CloudX 嗰度，然之後就copy and paste 頭先嗰扎好長嘅嘢 ，OK？ 咁你 save and connect， 咁就得噶啦。咁佢會重新 restart 過嗰個 gateway 嘅，咁你咪由佢 restart 咯。嗱，同埋你記住呢個要揾翻呢個名你加翻呢個人先，係啦，喺翻呢個 search 嗰度就揾翻呢個阿 King。好啦，咁而家係冇 message 嘅，你要撳一次 start。好啦，有時咧你就算撳咗 start 咧，佢都冇反應嘅。理論上咧佢有一個叫 pairing key 嘅，咁如果冇咧，你就喺翻 CloudX 嗰度開個新對話，然之後講翻你啱啱加咗個 Telegram， 咁你講翻你個 user name 係叫 King AI Max AI Bot 咁啦嚇，你然之後咧就再 I do not have the pairing key please overwrite， 咁你撳 enter 咧，咁理論上咧就解決到頭先嗰樣嘢，咁可能 back and forth 佢再會同你去講嘅，咁你咪測試下究竟你嗰個機械人work唔 work 咯。嗱，咁咧就加個 Telegram 咧，其實就係要去 bot father， 咁啊開一個叫做新嘅機械人。OK， 開完呢個機械人咧，你加完之後，將呢啲所有嘅資料，包括嗰個機械人嘅 token 啦，包括呢個你自己嘅 ID， 頭先教咗你點樣攞啦。咁然之後咧，你就可以直接加噶啦。咁然之後就去翻 Telegram， 就揾翻相關嘅人，係啦，頭先嗰個阿 King 係啦，咁你揾到佢啦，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同佢去對話噶啦。咁你咧反覆測試咧，咁去翻呢個 OpenCloud 嗰度咧，就去同佢對話啦。咁你可能有時有機會咧，你需要再去熄咗佢，然之後再開翻嘅。嗱，你睇到呢度咧已經將個 Telegram， 我之前就做咗 WhatsApp， 咁你睇到 Telegram 咧已經係接駁咗噶啦，得唔得？咁咧你嘅 ID 啦，頭先你入嗰個 token 啦，咁就 update and reconnect 咁就得噶啦。咁理論上咧就已經可以同你對話噶啦。好唔 OK？好，咁你加幾多個都得嘅。咁如果你加額外新嘅，咁你可以直接喺呢個對話框嗰度加都得嘅 ，OK？ 咁你直接俾翻 token 佢，咁佢係負責啲乜嘢？你想係咩性格等等嘅，你直接同佢講，O 唔 OK 啊？好，咁下一堂見。